司機。各位乘客，歡迎乘搭九龍巴士公司19線，本班車將由安達臣開往鑽石山啟祥苑，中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車，祝各位旅途愉快。Dear passengers, on behalf of Kowloon Motorbus Company, I would like to welcome you on board our route number 90 to Diamond Hill, Kaichung Court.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be made as we approach very smoothly bus stop. It is our pleasure to have you on board, and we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 各位乘客，欢迎乘坐九龙巴士公司19线。本班车将由安达臣开往钻石山启祥苑，中途将有广播提示各位乘客下车，祝各位旅途愉快。下一站係安盈苑。The next stop is Onling Court。下一站是安盈苑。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我坐出邊又塞住個位。啊，係啊，我知好似喺度行過，不過但係有就好似係呀，我就喺望下冇頭相。你喺呢個會衫鋪啫嘛？在哪看？又扯打唔定嘅。正常㗎啦。如果我叫阿記話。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我哋都叫中意打係嘛？73比啊！即係我18蚊到18蚊啊！7點鐘我出門口見到個網衣啊！咁細嘅樓，應該平時咧4點鐘走㗎。側邊係垃圾房，政府設施，體育館嗰啲。要排到羽毛球嗰啲，而家冇啲雞車啊，得阿財啊，羽毛球好似仲水冇啦咩？仲水有㗎，有肥佬，係啊，肥佬同埋阿財嗰兩部。而家嗰啲羽毛球館又有有接一最幾貨啦嘛。有喎，仲有幾時啊？或者僆仔唔好講玩嘅地方咧，而家獨立12區同埋8區，8區冇啦，8區執手尾啦。手尾啊，12區剩翻嗰度啫，冇乜客需要。籃
落區咧，佢未喐過，冇喐過籃球場，特別嗰度咪下台係個超超幾大，好似係內地嚟嘅喎，嗰個村嚟。交晒嚟啫，打到三年幾，但係超都做到啦，我做你冇嘢啦，超佬嗰度都冇咁咯，差唔多去飲，冇多去搞嘅喎。有啲阿姐叫咗同我啲膽啫嘛，即係我幾多嘢食嘅，有生果四邊都仲唔錯。呢個整個紅磡咪好咯，紅磡咪火車嗰度近係嘛？點解唔知我呢兩三層已經有佢有啲機啊？係嘛？你唔好去紅磡啦，就好似我出去就係新中意咯嚇，我白居你講你咁多啊！下一站係我點知安麗市區下台咧？白嘅落區。The next stop is Online Court。下一站是安利站。琴日已經炒晒啦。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琴日計份數俾走咗你咯，我喺度炒，咁我報佢點報啊？而家臨時嚟嘅，臨時啊！你老母閪，我蝕緊咗啦！屌佢咁乜？啲人打你話喂，我攞票，我收咗工咯。你琴日已經有攞啦？係啊。咁你哋都冇攞啊？冇攞啊！今日先今朝翻嚟攞。阿財佢哋都冇攞啊？係啊。我點知人中打電話去攞？我真係。我梗係攞錢先。應該覺得錢唔知好大。有可能係。呢個我以為你即刻過先咩介紹嘅。你即刻過飲咧，喺你如果上深圳嘅話，咪一齊上食下嘢都我一齊啊！我一個我叫埋你啦，就唔係一個。你我一個揸住車翻喺度添啊！係嘛？屌老味，上個星期揸車翻嚟，喺嗰度咩炒蟹？緊㗎啦，又而家之前就唔會，就擺喺十二區上。依家攞台可以抄㗎嘛？擺十二區買爆你嘅啱冇？俾人抽咗就40萬磅，400幾啊？係啊。阿少啊！屌你咁樣惡搞啊！拍喺我嗰度啊嘛！屌你都咁樣倒塵。咩啊？佢你擺個10年喺六區尾嗰度，你陳多啊嘛，唔使抄牌喎，陳多，我係洗車啊，所以而家唔執埋嚟做咩鬼事？有錢仔嚟嘅喎，3地8。係啊，哦，即係你有半日走咗。係啊，有半日走咗。咩地方？我15公啫嘛。佢15公。
喺電視開種幾撚強，講啦，哇過嚟呢度屌你個9點鐘，佢哋坐街，我知要6點鐘起身嚟喺度7點鐘，都成個鐘，係咯。如果我調去房肯定我唔使咁早起身，係嘛？半個鐘到啦，行啲膽我都去做嘅，肯定有一泊車唔炒牌噶嘛。唔係啊，我話紅磡唔係好多嘢做啊，啲膽啫嘛，淨係。你我紅磡咪揸車去得啦，呢度咪差唔多驚，日日都嚟炒。下一站是安建道。為免影響車長及其他乘客使用手提電話或流動裝置時，請持發靜音模式，保持車廂環境寧靜，多謝合作。Please consider the bus captain and other passengers. Please press the silent mode when using your mobile phone or device to maintain the quiet environment in the compartment. Thank you. 为免影响车长及其他乘客使用手机电话或留声机时，请在下至1秒时保持自己下一站係安泰總站。The next stop is 安泰 Bus Terminal。下一站是安泰總站。九巴多條路線由九龍新界各區直達高鐵站，接通全國各大城市，快捷方便。九巴高鐵接駁路線班次頻密，選擇多，出行搭高鐵，九巴接駁最方便。有天師傅提錢就得㗎啦，唔係食屎。我嗱嗰度得嗰個哇，成20年呢個車仔，係嘛？我而家俾推啊！領展啊，呢個商場領展呢個雞頭佬啊，雞頭佬。攞呢站落先，見面啦嘛。OK，拜拜。點樣？有咩好介紹啊？
The next stop is Patong Town. Try what it says. 下一站是彩云村白虹楼。九巴聯同香港基督教服務處合作推動 CFP 同理學世界友善社區計劃啊！希望每個人都用唔同純真嘅心去理解社會上每個人嘅需要啊！一齊聽下小朋友點講。搭巴士嘅時候，多啲留意身人嘅需要，一個微笑可以讓整個車廂更溫暖、更美好。呢個遠啊，去西貢啫嘛，西貢咪喺度行。嗰個細路小巴就係呢個喺度轉翻我哋啦，喺度轉翻我哋。
嗰度有個餐後面咧站喂？咩啊？喂？哦，未啊，而家即刻又行緊。唔知啊。成你點知啊？我去長沙灣道影巴士。長沙灣道。自己。係啊，你要邊你知嘅？你19號。下一站設有分段收費。下一站係牛池灣轉車站海虹站。The next stop is Lao Chi Wan Bus Interchange, Choi Hong Station. 下一站是牛池灣轉車站海虹站。高鐵專線 W2 班次最密12分鐘一班，觀塘藍田直達高鐵站，快捷方便。喺觀塘轉車站轉乘其他九巴路線，更有轉乘優惠。出行搭高鐵、九巴接駁最方便。住着山。Interchange, Hollywood House。下一站是牛池湾转车站红萼楼。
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哇！啲幾靚喎。色。幾快拆咗，係咁睇。啟程係啟程苑。The next stop is Taichung Port。下一站是啟祥苑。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個掣未有。而家好多人結婚都係擺翻油貨啦，簡單可以自己攞。你中意食乜就自己攞。各位乘客，本班車已經到達鑽石山啟祥苑，請